嗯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醫藥。我想講嘅嘢呢，今日想睇一睇下大家點樣醫藥啊？明白嘅就明白，唔明白呢都去明白些少。做人呢就係咁簡單啦。我呢都係講啲些少最基本嘅知識啦，做人呢就要睇得開，都係其實我都冇寫低要講啲乜嘢，所以呢個呢就第一次呢就好隨便啦。都係我仲有咪諗下先，係啦，做人呢冇咁執着啊，呢啲都係最基本嘅，要識得睇得開，冇咁執着，跟住就做乜嘢事呢？任何事呢都要諗一諗先。呢個呢都係最基本嘅。下次呢，我再講啲其他嘢。